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咧，我要教大家一個餸咧，就係兒童不宜嘅。點解兒童不宜咧？就係因為實在係太辣啦呢一個餸。我覺得咧，就係中意食辣嘅朋友咧，先至可以吔下㗎。今日咧，我就要教大家做一個韓式芝士辣雞啊！呢一個辣雞咧，你唔好以為啊，喂係咪好多步驟好麻煩啊咁樣？絕對唔係。你揾啱材料咧，其實係好容易整嘅啫，仲要咧係一鍋過嘅，唔使洗咁多嘢 ，OK？ 好開心嘅，其實呢一個餸，即刻嚟啦！喺做所有嘢之前咧，我哋呢一個餸咧，其實咧最好咧就有個焗爐咧幫你去焗溶嗰啲芝士㗎，因為咧咁樣烤出嚟嘅芝士咧香好多嘅。不過冇你都唔緊要，你可以咧一陣咧就冚個蓋，等啲芝士咧慢慢溶都 OK 嘅。假如你屋企有焗爐嘅話咧，首先我哋將個焗爐咧預熱到上火200度 ，OK？ 上火200度。熱咗佢先 ，OK？ 好啦，咁啊而家咧，我哋就開始搞嗰個辣雞啦嘛。好，咁啊首先咧，我哋預備一個兜咁用嚟做嗰個汁嘅。咦，汁嗰個材料咧有啲乜嘢咧？哇，阿兜你移一移先，因為咧好大堆嘢啊！哇，嗱有呢一個韓國嘅辣粉啦 ，OK？ 跟住咧有呢一個韓式辣醬啦，咁啊就係gochujang啦，嗱。呢一個辣雞醬咧，其實點解咁好味咧？有原因嘅。佢用嗰啲材料咧，未必咧你哋平時會成日用㗎喺香港嘅屋企，但係咧喺韓國嘅料理當中咧，就成日都會出現㗎咯喎。例如啲乜嘢咧？例如呢一兜啦，呢一個咧就係其實咧粟米糖漿 corn syrup 嚟嘅，呢個係 light corn syrup。咁佢哋咧都成日都會用㗎。咁你如果你行開韓國鋪頭嘅話咧，你成日都見到1支2支喺度㗎，同埋如果你真係做呢一個韓國嘅辣雞咧，好多人咧都會用呢一個 rice syrup 嘅 ，OK， 即係米香嘅糖漿。咁但係我費事揾啦，呢一個 corn syrup 都要揾下地方先揾到，咁啊我用呢一個算啦，其實都 work 嘅嚇 ，OK。好啦，咁啊跟住咧點解咁好味啊？就係因為有雞粉啊！冇錯，咁啊當然如果你唔想落嘅冇問題，咁跟住咧有豉油啦，我就揀咗生抽，然後有啲米酒啦、蒜蓉啦、薑蓉啦、砂糖啦，同埋呢一個咧都叫做我呢個韓國辣雞嘅秘密武器嚟嘅。嗱呢一個咧就真係要揾嘅，呢一個咧就叫做 Blackstrap Molasses。Molasses 其實咧喺呢一個聖誕節咧就成日都會用過。點解咧？就係因為咧佢哋會用嚟做呢一個 gingerbread man 嗰啲gingerbread cookie 嘅係。咁啊落咗呢一個 molasses 咧就有嗰種 gingerbread 嗰嘅特別味道喺度啦。咁而 molasses 咧其實分3款嘅，有 light molasses 啦，淺色啲嘅。咁跟住有 dark molasses 啦，佢照譯嘅啫，深色啲嘅。當然個甜味都唔同嘅，因為其實 molasses 咧係做呢一個砂糖，即係煮呢個砂糖嗰陣時咧嘅副產品嚟嘅。咁剩翻啲糖漿喺度啦。咁啊而 light molasses 咧就係煮咗1次之後嘅 molasses， 所以咧佢就會較為甜啲嘅。咁而 dark molasses 咧佢係煮咗2次，咁啊甜味咧就走咗啲。反而咧會有少少咧呢啲叫做煙燻味道 ，OK？ 好啦，跟住最後一個煮咗3次嘅就係我手上呢一個啦，叫做 Blackstrap Molasses。哇！呢一個 molasses 就犀利啦，個甜味咧好少嘅啫，但係佢多啲咩味咧？反而咧有一種甘嘅味道喺度，bitter sweet 啊！仲有咧就係一個叫做 smoky flavour， 有啲煙燻嘅味道。咁啊，所以咧呢一個 Blackstrap Molasses 咧係一個秘密武器嚟㗎啦。點解咧？嗱，你唔好覺得我長氣，我長氣都要講㗎啦。因為呢一隻韓式嘅辣雞咧，如果佢再正統啲嚟做咧，其實咧要喺一個炭烤爐度咧燒嗰啲雞先至好味嘅。咁啊，但係炭烤爐出嚟嗰啲有煙燻味啦，我哋冇啦，而家喺屋企做咯，費事仲要一鍋過添。於是乎咧，我哋就加一個有少少 smoky flavour 嘅 Blackstrap Molasses。哇，正！材料咧就喺度啦。跟住我哋咧就將佢撈埋一齊啦噃，辣粉先，
歌豬腸、豉油、糖漿、米酒、砂糖、薑蓉、蒜蓉、雞粉、molasses。跟住咧，最後一個材料咧，就可以令到呢一個汁咧煮完出嚟之後咧，好有光澤嘅。究竟係乜嘢咧？係雪碧啊！哇，冇錯啦，你就要加少雪碧落去嘅喎。喂，點解咧？你唔好問我，我都係咧聽嗰啲韓國人講咧，佢話一定要加雪碧㗎咁樣。哦 ，OK， 咁好啦，冇加雪碧啦。跟住咧，我哋就攪勻佢啦。好，攪勻咗個醬汁之後，咁啊由佢咧 hea 喺度，等啲味咧融合埋一齊先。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搞下嗰啲雞啦。好啦，咁嗰啲雞咧，今次咧我哋就係用咗雞髀嘅。咁啊，假如你覺得雞髀咧太過肥啦，我中意用雞胸，冇所謂 ，up to 你嘅啫。雞柳都 OK 嘅，不過你有機會咧，即係用雞胸或者雞柳嘅話咧，係會乾少少嘅嚇。OK， 好啦，咁我啲雞髀咧，我哋要處理下嘅。嗱，平時咧我就一定會叫大家咧留翻啲雞皮嘅，因為實在太好味啦啲雞皮。不過今次咧，我哋就要整走啲雞皮，因為咧嗰啲雞皮咧煮咗之後咧，實在太油啦，咁啊令到咧呢一個咁樣嘅辣雞咧太過油咧就唔好味嘅。OK， 咁我哋要整走啲雞皮先。咁我哋用手搣走佢就 OK 噶啦。咁譬如話呢啲肥嗰啲咧都唔要喎，轉死性啊！我真係好。盡量咧切走啲肥啊 ，OK 好啦，咁啊剩翻啲雞髀肉喺度啦。嗱，雞髀肉咧有一邊咧係厚啲嘅，咁我哋咧就可以將佢界開先，然後咧我哋就將佢切成咧大概1寸乘1寸到啦，唔好太細喎，因為咧太細咧一煮咧佢就會縮噶啦嚇，咁所以咧我哋唔好整得太細。你想大嚿啲咧都冇所謂嘅嚇，即係譬如話哦咁樣都得 ，OK， 整咗啲雞先啦嚇。好啦，切好晒啲雞之後咧，我哋就切葱啦喎。啲葱咧，我哋其實咧就係喺最後嗰陣時先揼上去嘅，所以咧我哋想切靚仔少少，我哋打斜切佢啦嚇。OK， 尾部唔要。好，切埋啲葱之後咧，其實我哋就煮得噶咯噃，切剁嘅嘢已經搞掂晒噶啦。Let's go！好啦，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有一個材料咧，你就可加可唔加嘅係乜嘢咧？就係韓式年糕啦。呢個材料咧喺街外面食咧，有機會你都可以加嘅。不過咧，一般嚟講咧，辣雞咧可以就咁辣雞，連芝士都未必有嘅。OK， 咁我哋今次咧除咗芝士之外咧，我仲想加埋呢一個年糕。諗翻你頭先切走啲雞皮都冇乜作用啊！嗬。嚟啦，燒熱咗個鑊先 ，OK， 咁啊跟住咧，我哋落啲油啦，要，咁我哋要做啲乜嘢咧？其實基本上咧，我哋想煎一煎嗰啲年糕，煎一煎啲年糕咧，咁啊等佢可以快少少熟啦，咁啊一陣，同埋咧個面咧有少少脆噏噏咁樣咧，又好似好味啲咁樣喎。嗱，我今次咧就用咗啲好似手指甲形狀咁樣嘅韓式年糕啦，咁你可以用嗰啲條狀嘅，咁但係條狀咧你要記住。佢粗身咗啲啦，咪厚身咗，咁所以咧煮嘅時間就會耐咗啲嘅。咁所以如果你想快捷啲又可以食到年糕嘅 texture 嘅話咧，咁我哋就用呢個扁身啲就方便啲啦。嗱，其實咧略煎下佢就得噶咯噃。你會見到咧嗰啲年糕咧嘅面咧有一套，嗱俾你睇下啦。嗱嗰啲面咧，你會見到佢，咦起咗啲粒粒咯喎，咁樣其實咧。就 OK 噶啦，因為咧咁薄咧，如果你再煮耐啲話咧，佢咧就會腍噶啦。一腍咧，哇係好難搞噶啦。OK， 咁我哋咧熄火，然後咧就揾一個大碟，將佢載住先。跟住咧個鑊就唔使洗啦，正。我哋咧就可以煮嗰個雞先咯喎。嗱，我哋咧就將嗰個雞煎香咗先，跟住咧先至落嗰個汁，咁樣咧就仲好味嘅嚇。好，開翻個火。再落啲油，好，跟住咧，我哋就落啲雞啦。呢個時候落啲鹽、黑胡椒，由佢喺度煎一陣先，千祈唔好咧
你見到佢哇搞下佢咁樣，由佢煎，因為咧我哋想brown 一 brown 嗰啲咁樣嘅雞嘅嚇，我哋由佢煎一煎。咁個火咧我哋就係用中大火㗎嚇 ，OK。好啦，咁啊煮咗佢分零2分鐘之後咧，咁你可以咧兜一兜佢啦。嗱，你會見到啲雞咧，咦，仲有啲紅色喎，啱啦，我哋唔好煮熟透啦，因為咧我哋轉頭仲要煮多一陣嘅。你而家煮到佢熟透咧，咁啊啲雞咧就真係太過柴㗎啦嚇，會好。而家我哋加翻頭先做好嘅年糕，較翻細啲個火，撈一撈佢哋先，好似好開心咁樣已經係。跟住我哋嘅辣雞醬，孤寒寡出動嘅時候啊，好啦。去撈勻佢，哇！好，冚蓋，跟住咧，我哋就用中火煮滾咗佢之後咧，我哋就再煮多佢3至到5分鐘 ，OK？ 咁啊熬一熬佢，然後咧我哋就可以放我哋嘅芝士，然後就入焗爐噶啦。好啦，時間夠，我哋揭開嚟望一望先，哇！好正，好香。好啦，熄火咯噃 ，OK。跟住咧，我哋就放芝士去上面啊嚇。咁啊，你最好咧就梗係放呢一個 mozzarella 啦，呢一個就係最啱數嘅嚇 ，OK。好，嚟啦噃。哇！跟住我哋又放入焗爐啦，記唔記得幾多度啊？上火200度 ，OK。咁我哋咧就焗到佢咧芝士溶晒啊。如果你中意嘅話咧，可能有啲金黃色嘅都得嘅喎嚇 ，OK。而家我哋就放入焗爐咧。好啦，我咧就焗咗3分鐘嘅啫 ，OK。攞出嚟望一望先。哇，正啊 ！Oh my goodness！ 哇，好開心啊！喺呢個時候，揼翻啲葱花落去，食得㗎啦。食嘢啦！哇，正啊！哇，有埋啲年糕、啲芝士。當然咧，你就可以再落多啲芝士嘅嚇 ，OK。但係咧，我覺得都對我嚟講就夠㗎啦嚇。好，即刻試下先。哇！好好味啊！very good。有咗啲年糕咧，同埋啲芝士喺度咧，反而咧嗰個辣味咧幫佢燉翻勻咗，咁於是乎咧就好容易食到啦。加埋碗飯咧，哇 ，perfect，OK， 就咁食咧我都覺得得嘅。如果你係可以頂得住辣嘅話 ，OK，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啦，最好梗係 like 埋啦。多謝大家，食嘢先咯，正。Perfect。